佢哋果然係非常合拍啊！拉斯壯佢起步起得好順利啊！佢哋簡直係心靈相通啊！以我嘅水平，同佢仲差好遠。喺最近呢一排，耕助哥哥嚟咗之後，千兵衛好少再騎拉屎壯。照咁樣睇嚟咧，我再留喺度嘅日子都唔會好長啦。啊？唔通千兵衛諗住，如果今次嘅時間係差過耕壯嘅，佢就離開綠色牧場？耕助始終佢着數好多嘅，因為我又唔係專業騎師。不過而家你唔使孭住耕助負擔輕好多，而且我同你嘅默契又好啲，跑快啲啦！我哋一定可以做出比耕助更加快嘅時間。哎呀，睇嚟真係跑得好快噃！冇錯係呀。咩話？比耕助哥哥嘅時間慢咗成秒有多。係咁嘅話，千兵衛佢咪會點算啊？好嘢啊，拉斯壯，做得好啊！係大哥，同頭先耕助比起上嚟，應該慢咗。佢哋翻嚟啦！拉斯壯最後衝刺啦！到咗最後直路啦，好耐都冇試過衝啊！唔得啊，冇進展啦！我終點啦，快啲啊！1分34秒5啊，比頭先耕助哥哥慢咗成2秒幾。啊，辛苦晒你啦！你跑得非常之好啊！你哋嘅合作真係天衣無縫啊！拉斯壯跑得好順啊！咁樣時間呢？時間方面點樣啊？時間啊！我星牙你做咩啊？放心喎，我絕對唔會介意噶。我都知道，我同千兵衛兄比呢，仲有段距離嘅，我會努力噶。時間啊！阿勝，你究竟做乜嘢噶？唔通拉屎壯做出嘅時間係破咗日本1500米嘅紀錄？唔係，邊有咁嘅可能啊，老闆？拉斯壯只係隻2歲馬嚟，點會咁快啊？係咁要做出咩時間啊？吓？咁嘅，我打標嗰陣呢搞錯咗啊，我撳錯咗第2個掣啊！哎呀，我真係烏龍啊！原來係你撳錯掣咋係嘛？咁使乜咁緊張喎？差唔多跑到一半嗰陣呢，我睇過啊，嗰陣呢都快咗成秒嘅。我諗過終點啊，大約快過頭先2秒到啦。哦，快過頭先2秒咁多啊！我真係比唔上千兵衛兄啊！睇嚟要改下例，等日本嘅賽馬可以容許老鼠做騎師至得啦。咁講真又係啊！我同大哥真係好似2位一體咁樣嘅。吓，大哥，啊，講得冇錯啊！千兵衛啊，拉斯壯以後仲有好多嘢要靠你嘅，冇你唔得噶。嗰個阿勝真係，就算係講大話，都要有個譜先得噶嘛。明眼人一睇就知道我同耕助邊個快啲噶啦。唉。不過講真啦，耕助呢個細路又真係幾叻仔，幾鬼醒目嘅。不過都難怪啊，人哋話晒都係專業騎師嚟啊嘛。睇嚟呢度已經唔再需要我噶啦。呢一度應該係人類同馬嘅天地，我再留喺度根本就一啲用都冇。哎呀，千兵衛大哥，好飽啊，我已經食唔落啦。哼，再見啦，拉斯壯，識到你我好開心。你一定要俾心機去跑啊，要做最出色嘅競賽馬。拉斯壯，早晨啊，拉斯壯。阿勝耕助早晨啊！誒，唔見千兵衛嘅？
哎呀，我一起身呢就唔見到佢啦，我諗佢可能去咗街街啦。咁不如我哋開始練習咯。唔通千兵衛？都幾鬼凍啊！落雪啦，唔怪得只會咁凍。我仲記得第一次見拉屎壯，又係咁上下嘅天氣嘅。當時佢見到我猛咁震，同當時比，佢而家的確係成長咗同埋醒目咗嘅。佢終於都成為一隻競賽馬啦。我都好想睇埋佢跑嘅第一場賽事先至走。我梗係傻咗啦，竟然講埋晒啲咁嘅說話喎！我同拉屎壯緣分已盡。大哥，拉屎壯，阿星啊，你做乜嘢會索晒氣咁噶？搞咩鬼啊？你係咪想走啊？輸少少俾奸助哥哥就要走啊？又話輸少少？其實原來真係咁嘅。你同我哋講話我快過奸助2秒，係講大話嘅。哎呀，你估我傻嘅咩？我騎喺拉屎壯上面嘅，我又點會唔知啊？冇錯啊！尋日你所做出嘅時間係1分34秒，不過千兵衛啊，你啊係咁，你都應該好明白噶啦。我已經冇必要再拆騎拉屎壯噶啦。乜嘢叫做再冇必要喎？就好似以前咁啊，你同奸助哥哥一齊騎，咁咪幾好咯？你用下個腦諗下啦，一齊拆騎，一架車有2個軚盤，用2個司機，唔通就會行快啲噶啦咩？多個人咪盞搞到唔湯唔水。不過你真係好想離開嗎？係，因為我終於都可以過翻啲自由嘅生活啦。我都唔知恨咗呢一日幾耐。千兵衛啊，乜你唔係拉屎壯嘅好朋友嚟嘅咩？我哋係好朋友。喂，而家拉屎壯要做競賽馬啊，佢同人比賽啊，講咩朋友啊？傻仔，做人要現實啲先好。有我呢個朋友都幫唔到佢。你呢隻蠢鼠！我乜你哋2個唔係好兄弟嚟嘅咩？你咁容易就抌低對方唔理噶啦，咁做實在太過分啦！你淨係牛皮燈嚟噶，阿星，就係為咗佢好，我先要走啊！你冇發覺咩？拉屎壯已經冇1年前咁懦弱啦，況且奸助亦都係一個好騎師。我係乜嘢？我只係佢朋友嚟嘅咋。佢要贏馬就需要一個好騎師，唔係老鼠。冇錯，一部車裏邊的確係唔會有2個司機位嘅。不過你有冇睇過一啲賽車裏邊啊？係有個位俾助手坐，幫助司機噶。你做助手有咩唔妥喎？你先係牛皮燈籠嚟啊！如果我可以坐呢個位，我就一早坐咗啦。阿星，搞咩啊？個仔嚟完又輪到個老豆嚟，究竟你係咪真係冇需要再留喺拉屎壯嘅身邊先？我諗你都係認認真真考慮清楚先做好決定啦。最後衝刺啦，衝啊！拉屎壯點啊？唉，1分啊，41秒3啊！呢個時間比尋日慢咗足足有8秒咁多啊！係啊，不如再試多次啊！拉屎壯噶，你咪盡咗力跑噶？唔知啊，我好似硬係發唔到力咁嘅。講開又講啊，唔知點解我都好似係冇乜 mood 咁。究竟點解呢？因為平時練習一定有千兵衛兄喺度嘅，如果策騎方面有啲唔啱嘅，佢就會即刻糾正我噶啦。冇錯啊，你講得好啱啊！我聽唔到大哥把聲，就好似冇咗衝勁，發唔到力咁啊！拉屎壯，阿星啊，你搵唔搵到大哥啊？唔見啊，唔見佢。點啊？真係太過冇用。估唔到原來佢哋係咁鬼死婆媽都有嘅，冇咗隻老鼠喺度啫嘛，咁就唔掂。真係奇啦，大哥去咗邊啊？唔講得噶。
你傻咗咁喺度做乜嘢啊？大哥，呢位大哥你頭先去咗邊度啊？咪囉嗦啦！你哋嘅時間點可以咁慢噶？喂，我只係行開咗一陣啫嘛，你哋就咁唔掂啦？練習啦！我知啦。阿星啊，我諗過噶啦，助手呢一個位咧，可能都會幾好坐都唔定啊！你終於諗通咗啦！去啦！競賽馬嘅生日就係定咗喺每年嘅1月1號，所以過咗年，拉屎撞就係一隻3歲馬。有一日，嚟，唉，邊個啊？綠色牧場。元次，哎呀！你究竟喺度搞乜鬼嘢？唱虎大哥，知唔係我啦？做乜無啦啦咁惡啊？哎呀，我知點解啦，一定係我話過請你食黃油蟹，不過過咗2年幾都仲未請，係咪呢單嘢？唔係黃油蟹啊，係拉屎撞啊！我又話請你食拉屎撞咩嚇？食你個頭啊！佢已經3歲噶啦。 3歲係點啊？逢係純種馬去到3歲呢個年齡咧，就要被送去美圃或者係律東嗰度接受真正競賽馬嘅1連串嚴格訓練啊！未入過訓練中心啊，唔可以出賽嘅。你喺馬圈撈咗咁耐啊，你唔係話俾我聽咁重要嘅嘢都唔記得啊嘛？我真係冇咗件事添。拉屎撞啊，都係時候要送去美圃接受出賽前訓練噶。係知道，大哥你放心啦，我仲以為你講邊件事添，我點會唔記得噶？其實我都係諗住聽日就叫佢起程去你嗰度噶啦，我冇呃你噶。係真唔係啊？係咁我話等佢噶啦嘛。哎呀，今次大件事咯。咩事啊，爸爸？好啦，而家人齊啦嘛。我想話俾你哋知，拉屎撞喺呢度，今日係最後一日噶啦，聽日佢要離開。點解？我冇做過啲咩，又冇曳喎，做咩趕我離開牧場啊，大叔啊！喂，我冇話要趕你走喎。哎呀，我醒起啦！我偷咗幾個3枝先生買翻嚟做下午茶嘅蜜瓜饅頭食，唔通嗰件事穿咗煲俾佢知道咗？阿定英話係我日日都貪得意去攞大叔洗乾淨晾喺度嗰啲褲嚟擤鼻涕俾佢知道咗咧。都唔係呢啲事呀，咁一定係關於本多小麗噶啦。阿星收埋佢啲相當寶噶，但我就屙咗嚿臭仔喺相上邊，但我已經整晒啲腳印喺度，等阿星以為係野狗做噶啦。唔係呀，咁唔通係係你，對唔住啊！你咪走啊！其實拉屎撞之所以離開綠色牧場咧，就係為咗要去訓練中心接受真正出賽馬嘅正規訓練。訓練啫嘛，喺度做都得啦，一樣嘅啫。呢度係完全唔可以同訓練中心比噶。嗰度係美圃馬匹訓練中心，通稱美圃中心，位於茨城縣一笪叫美圃嘅地方。喺嗰度用嚟訓練馬匹嘅必須設備，可以話應有盡有嘅。中心有5000個工作人員，同埋唔少於2000幾隻競賽馬，淨係計規模啊，就好似個小鎮咁噶咯。昌虎伯伯係咪就喺嗰度噶？范富先生係美圃訓練中心裏邊咁多個練馬師之中最嚴格嘅一個，咁所以咧佢有個花名叫做美圃之虎啦。中心裏邊雲集咗好多嚟自全國各地優秀嘅純種馬喺度噶。我曾經聽過好多圈中人咁講，話競賽馬嘅真正生活咧係喺美圃開始噶。競賽馬嘅真正生活喺美圃開始呀？拉屎撞過新生活啦！我明白啦，我會盡力噶。飲杯！多謝各位啊！你老闆啊，你諗住幫拉屎撞嗰個咩新名咁啊？出賽用嘅名啊！所有參賽嘅馬都要向馬會登記一個馬名噶嘛，你唔記得咗啦？唔係咁嘅咩？咁大叔你幫我改個咩名啊？
唉，飲咗2杯，等佢出去外邊吹吹風先得。喂，老闆啊，你咁樣耍我哋真係冇諗過啦！咁都俾你講中嘅。但係要改咯，因為我哋聽日就要起程噶咯。使乜改啊？佢咪有名咯，拉屎撞呢個名我改嘅，用呢個名咪得。做咩啊？都係改過好啲。放心啦，我一早已經諗咗個名噶啦。係咪真㗎，阿勝？啊，幾醒目吧，勝。咁你幫佢改咗咩名啊？就叫綠色牧場王啦。呢個名其實我一早已經諗定噶啦，意思就係我哋綠色牧場嘅皇帝啊。咩話？我係綠色牧場嘅皇帝啊！呢個名又真係幾好喎，阿勝。今日開始咧，我就係牧場嘅皇帝嚟啦，嗬！做皇帝係咪好叻好巴閉嘅大哥？真係好巴閉啊！呢個名的確唔錯啊，拉屎撞。啊！恭喜你啊，拉屎撞！係咯，拉屎撞個名好聽啊！哎呀，唔係啊，你哋應該叫我做綠色牧場王。啊，係，sorry，叫慣咗啊！哎呀，咁鬼麻煩㗎！唉，好啦，以後我哋就改口叫你做綠色牧場王啦，OK？你唔好咁嬲啦，拉屎撞。我都話咗唔好再叫我拉屎撞咯。如果你哋以後邊個再叫我拉屎撞嘅咧，我一定唔會應佢噶。係啦，我知道啦。叫咗咁耐拉屎撞，一時間好難改到口噶嘛。知唔係啦？我唔理咁多啊，總之你哋要快啲習慣啊。知道啦，綠色牧場王。嚟啦，快啲吹蠟燭啦！綠色牧場王，喂，綠色牧場王啊！作死啊！自己都未怪到壞人。哎呀，喺我心目中，你始終都係拉屎撞。好啦，係時候要起程啦。係。大叔，啊？大叔啊，我有個好似你咁嘅主人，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啊！我哋會好俾心機練習噶。最好咁啦，快啲起程啦！拉屎撞啊！去到美蒲之後，千祈唔好唔記得我啊！哎呀，係喎，阿勝唔可以同埋我哋一齊去美蒲中心嘅，你哋又要分開。拉屎撞，第日你正式出賽嗰陣咧，我一定會去同你打氣嘅。咁所以你放心啦，我係唔會唔記得你。拉屎撞，阿勝好啦，我哋起程。啊，拜託晒你啦吓，記得同我問候大哥啦。拉屎撞，再見啦，阿勝！去到美蒲之後，會每日寫信俾你，或者打電話俾你噶啦。仲有啊，如果有啲咩好食嘅嘢，我一定會速遞寄翻嚟俾你噶。仲有周偉，我一定會好努力咁學嘢，成為一匹出色嘅競賽馬啊！咁一言為定啦，你應承過我噶，拉屎撞。拉屎撞就係咁樣離開咗綠色牧場啦。我相信喺美蒲訓練中心，拉屎撞會好快脆就展開佢呢一生嘅新一頁啦。